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有冇喺屋企焗下嘢食呢？咁我呢就好中意焗嗰個蛋糕仔嘅，最重要呢係冇乜難度嘅。咁朋友們都好中意食，咁我今日呢就分享俾大家睇下有啲咩材料，非常之簡單嘅。最重要呢就係零失敗啦。如果見到屋企啲香蕉啊，或者啲blueberries 太熟嘅話呢，唔想嘥嘅話呢，就攞嚟做蛋糕仔噶啦。咁因為呢，我今次呢就落咗2隻呢好熟嘅香蕉。如果你唔落香蕉嘅話呢，糖嘅份量呢你就加多1/3落去噶啦。好啦，跟住你睇下我點做噶啦。